你就係31平方米一房一廳嘅示範單位，入去參觀下先啦。咁一入到嚟呢度咧，就有個左手邊咧就有個鞋櫃啦，已經係嚇，咁啊已經係呢個嘢係送俾你嘅啦。咁啊，所以唔使擔心冇地方放鞋啦嚇。咁呢日積咧而家係即係我覺得係比較新啲係嚇。咁同埋一入嚟嘅右手邊咧就係個洗手間係嚇。咁啊，洗手間都係用一個企缸嘅設計啦嚇。咁但係有一個好處咧，就係呢度咧佢係開兩面門嘅，即係個睡房同埋嗰個客廳咧就唔使入到睡房先入廁所洗手間，係我覺得相當之唔錯嘅係嚇。咁再嚟啦，就係嗰個客飯廳啦嚇。咁啊入到嚟嘅左手邊咧就係一個開放式廚房啦，咁亦都係啦。咁呢個廚房亦都係包埋俾你啦嚇。咁啊，今次用嘅色咧就係啲木色嚟嘅，係咁啊，相當之靚嘅，係感覺會比較高級啲係嚇。咁亦都係啦，佢會包埋一個個雪櫃嘅係嚇，一個 built-in 雪櫃喺度嘅係嚇。咁啊，今次嗰個設計啊同埋個 layout 都相當之唔錯嘅係嚇。咁啊，再嚟睇啦，呢度就係嗰個客廳啦。個客廳個距離嘅電視咧機嗰個位置相當之適合嘅距離係嚇。咁旁邊就係呢個露台啦，咁亦都相當之大嘅係嚇。好，咁再嚟入去個睡房啦嚇。咁個睡房咧亦都係啦，咁啊四正正擺張雙人床咧，三邊落床都冇問題嘅係嚇。同埋嗰個衣櫃啦嚇，個衣櫃亦都係送埋嘅係嚇。咁當然可能到時交樓標準咧，就個玻璃就唔係呢一隻嘅，可能會係另一隻嘅係嚇。咁啊就咁個整出嚟嘅效果咧，相當之靚係，即係唔完全係唔似31平方米嘅一房一廳嘅設計嚟係嚇。好，咁啊，今次嘅設計相當之好啊。咁啊，陣間會仲有另外2個嘅示範單位介紹。